我哋嗰個年代咧係96年入學，嗰個年代都仲係有個湖邊廁所。個廁所咧就係你喺嗰度屙咗之後咧，啲嘢跌晒落去咧係有魚搶嚟食㗎。各位網友，大家下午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3月18號下午嘅1點40分啊！我而家咧就嚟到開平嘅塘口鎮呢個位置啦。咁而家係入咗一個塘口墟嘅後面一條村入邊去拍一拍呢邊嘅景色嘅。因為咧塘口墟嗰邊比較多遊客啊，咁我陣先行翻出去啦，就先停咗車喺呢邊，然之後望一望後面一啲仲未修復好嘅一啲碉樓嘅環境啊，原汁原味咁樣，而家影俾大家睇下。呢邊近期咧其實係一個新進嘅網紅打卡點啦，同赤坎咁就肯定冇得比嘅。咁但係呢邊而家都開始好多遊客，同埋出面都幾熱鬧。咁我影完呢邊咧就再影出邊俾大家睇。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先嚇。其實喺村口嘅呢個廣場呢度咧，就整咗個籃球場啦。咁即係點講咧？就做下運動係好嘅嚇。反正呢啲地塘位而家都唔曬焗㗎啦。咁啊做個籃球場俾啲村民運動下咯。嗱，以前係咁樣嘅一個佈局嘅喎。前面呢啲咧應該係青磚瓦面房啦，應該係每條村我都會見到有嘅，就係近住魚塘嘅位置咧。即係池塘嘅位置咧，就係咁樣嚇。幾條巷入去嘅，呢啲池塘咧，全部個圍牆啊都做晒嘅喎。嗱，咁而家日久失修嚇，好多冧咗啦。後面咧就係嗰啲碉樓啦。嗱，每間屋都有名嘅，恩妹居啊，呢間叫嗰個係咪恩字啊？嗱，上面嚇，我已經拉到盡啦。係咪叫恩妹居咧？定係易豬居啊？真係睇唔清喎。嗱，咁呢啲係新建築啦嚇。跟住嗰邊咧，呢啲橋頭堡咁樣就係以前為咗防賊嗰啲啊，有人駐守嘅。嗱，門口呢啲就係風水祠堂啦，每條村都有噶啦。嗰邊有個塘口墟嘅一個新嘅酒店，然之後有啲民宿咁樣啦。咁我隨便揀一段村道行入去睇一睇，後面究竟仲有冇其他靚仔啲嘅碉樓？嗱，呢邊呢啲樓啊，真係你可以睇得翻以前嘅橋房啊，叫咩橋房啊？嗱。真係行就唔行入去噶啦，有趟籠嘅，大家見到噶啦，好清晰有趟籠嚇。喂，不過係咪因為升高咗個地面咧嚇？感覺好矮咁喎。點解個門口咁矮嘅咧？嗱，就算唔關升高地面事嚇，佢本身個門檻，大家見唔見啊？有個石門檻㗎，係嘛？咁本身其實。隻門計趟籠位嘅話，真係1.7米到啫喎，真係1.7米到啫喎，咁矮嘅啲屋個門口咁矮嘅，係咪姑婆屋嚟嘅？即係以前啲女士會比較稍為即係矮少少啊嘛。嗱，呢啲係翻新咗嘅嚇，咁入到嚟，咦？人哋個祠堂嚟嘅喎，大宅啊大宅啊，翻新咗個碉樓，咁啊養隻狗防盜係好嘅。我咧其實就唔係好驚狗嘅。嗱，咁行到入去，好似冇乜嘢嘅咯喎。嗱，呢邊又係一啲失修嘅碉樓嚇，正所謂。好漢不吃眼前虧。呢個時間咧，我行第二條巷咯，冇嘢㗎，係咪？我唔惹你係㗎啦。咁佢其實每一條巷咧，又唔見到話有相通嘅位置嘅喎。誒，講錯嘢啦。嗱，有相通位㗎，有相通位㗎。咁啊，行第二條巷啦，係咪先？你隻狗攔住我，我咪行第二條巷咯。又唔係得你一條巷係嘛？幾條巷可以入村㗎嘛？真係。咦，佢呢度係真係
個構造係咁樣嘅喎，原來即係方便打巷戰啊，可能嗱，慢慢打倒褪咁樣行翻過嚟先，俾大家睇睇另一條巷嘅環境。嗱，真係除咗後面啲碉樓咧，其實前面呢啲屋都好有特色㗎。雖然話而家舊咗啫嚇。好，一路行去後邊。咁喺呢紮居住嘅屋後面，會唔會有田呢？嗱，呢啲咁嘅門梁上面啊，呢度係石塘村嚇，門梁上面都有呢啲咁嘅花紋啊、壁畫啊咁樣噶。嗱，幾靚，真係好靚喎！嗱，呢度有個趟籠，有個趟籠嚇，趟住咗嘅，日久失修，咁啊唔好搞啦，往前行。嗱，嗰邊又有個碉樓嚇，一陣行過嗰邊，呢度就啱先隻狗個位置啦。我同隻狗平行嘅而家，咁而家有好多屋入邊都仲係有人住㗎，好舒服啊！其實喺呢地方住，第一個屋嘅層數唔高啊，第二咧就係好闊啊！嗱，成個跨度係好闊嘅，有10幾米應該，係咯，好開揚咯，真係好舒服，望落去。咁呢邊有一間古宅嚟㗎啦，即係旅遊資源好多嚇。麗東樓啊，呢間你睇舊到啲牆皮都要甩咁滯啦，舊到。喺後邊嗰度行下先。其實你喺開平咧，求其揾條村咁樣行啊，我其實開車經過都見㗎啦，基本上都係咁嘅格式嘅，基本都係咁嘅格式嚇。後邊真係種田嘅喎。嗱，後面就係田地啦，即係前面咧就池塘養魚，後面就糧食。嗱，然之後入到去咧，仲會望到遠方仲有啲單獨嘅碉樓嘅嚇。哇！真係有陣時誤打誤撞入咗人哋屋企都唔知嘅。慢慢行啊，幾靚，好靚啊！哇！桑棗啊，下見到有桑棗，唔好亂摘嚇，人哋啲私人嘢嚟嘅。哇！真係有啲似去翻我哋南沙區嗰邊嗰啲欖核村咁樣嗰啲感覺啊，幾靚啊！有排竹，以前起屋用嘅磚啊。其實係好大塊嘅，大家見唔見啊？好大嚿嘅，連紅磚都大嚿啲嘅喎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呢啲樓全部都係以前嗰啲風格嚟嘅喎，有晒嗰啲壁畫嘅喎。嗱，真係有晒壁畫㗎。嗱，呢棟就啱先嗰啲碉樓啦，幾靚。即係住大屋啊！以前呢啲真係叫，仲有棵咁高嘅椰樹。嗱，因為有個工程喺度進行緊啦，所以條路係有啲污糟嘅嚇。如果唔係話因為呢個工程嘅話咧，條路係好乾淨嘅。而家咧都做咗一個叫做係污水渠嘅一個全覆蓋啦。以前嘅話應該係明渠嚟噶嘛，明渠就係話你會見到啲坑渠水喺度流動。行翻出嚟啦，基本上。嗱，呢條村好多都仲係未翻新嘅嚇，原汁原味啊！以後如果塘口墟越搞越旺嘅話咧，可能資金到位就會將佢翻新啦。咁啊，又係一個新嘅打卡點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喺村口呢度行翻出嚟嘅啦，沿住酒店嘅呢個咁有特色嘅長廊嚇，行入去，去翻塘口墟嘅嗰個。市集嗰度先。嗱，呢啲位係隨便行，真係隨便行嚇。但係啲路咧有啲難行，就咁掟幾嚿爛嘅花崗岩喺度，
好規則咁樣鋪好嘅啫。但係行起身咧係有啲搖嚟搖去咁嘅。嗱，上到嚟就係咯，一個咁樣嘅叫做係廣場式嘅建築，可以俾你嗱行上去咁樣又得係嘛，行落嚟又得。喂，呢度其實適合啲人玩滑板喎，斜斜地啊嘛，成個斜面嚇。但係人哋有梯級喎。係啊，嗱咁可以梯級喺度滑落嚟咁啊。黐線啦，撲死你！啲玩滑板嗰啲中意噶嘛，越多級越多呢啲咁嘅鐵圍欄。撲落嚟夠勁啊！極限運動係要預咗受傷㗎，啊，即係咁啊！係有單車租添喎，嗱，呢度有單車租嚇。好啦，行翻出去先。嗱，呢啲屋仔啊，已經係粉刷咗㗎啦。以前呢度係供銷社嚟㗎，大家見唔見到幾個字啊？堂口供銷社。嗱，行翻出嚟就係真正堂口墟嚇，可以俾大家玩到嘅旅遊資源啦。咁大家由片頭我拍嘅嗰條村日久失修嚇，到呢度煥然一新，係咪有一種新舊對比嘅刺激啊？嗱，行埋嚟呢度咧有個小市集啦。咁今日係冇咩人嘅，因為今日星期二咧，又確實係幾蝦人嚟玩嘅嚇。哇！呢個標語要留低佢，大家向上望，跟住鏡頭嚇向上望。那個年代啊，高舉、偉大、前進嚇。嗱，真係露天嘅廁所先有特色，要唔要上去按摩啊？唔使啦。嗱，真係連個廁所都咁有設計風嘅。嗱，呢邊係停車場啊。我真係好耐未見過啲咁嘅廁所咯喎，真係。佢呢度係水泥製建咁樣製，一嚿嚿咁搞出嚟，設計過嘅係。嗱，仲有個好有特色嘅艇嚇，咁呢個艇應該係古老嘢嚟嘅，有幾古老我唔知啊，點都有30-40年歷史啊呢個艇。嗱，就係啦。嗱，睇下我老婆一路向糧倉啊，嗰度係。哦，嗱，堂口糧倉睇得到嘅，見唔見啊？一間間圓形嘅尖頂建築，堂口糧倉。咁呢度可能以前都係種糧喎。哇，條河好靚啊，搞得嗱，真係搞得好靚啊！而且咧，確實呢邊啊，我而家行咗咁耐咧，見到啲河水都係好靚嘅，兩岸亦都搞得好靚啦。呢啲漁船嚟㗎，以前應該有人住㗎。以前呢啲船應該有人住㗎，而家有冇我就唔知啦。跟住咧就係有個農場嘅綠道啊，嗱，有個農場嘅綠道嚇。咁咧糧倉嗰邊有好多人喎，咁我哋兜圈啦，一陣兜翻過去。好舒服啊！嚟呢度係好舒服㗎嚇。不過咧冇咩樹蔭啊。夏天過嚟嘅話咧，大家最好擔把遮，搽多啲防曬啊。冇辦法，真係咧。如果係你喺呢邊望過去，你永遠諗唔到呢度係一個公廁。你要唔要試下入去睇下嗰啲公廁咧？係咪下邊連接水塘？咁應該唔會嘅。你睇嗰啲排污管就知啦。之前有可能㗎。唔會。好多以前啲。而家講究係衞生啊嘛。以前嗰啲村嘅跌落去魚塘啲魚喺度食到包晒。係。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係嗰啲廁所設計喺個魚塘邊，專門咧就係等你啲人類啊喺嗰度排泄啲大便嘅時候咧，就益咗底下嗰啲塘虱嘅。我哋以前細個咧去呢啲廁所咧，真係經常咧一路去一路就望住底下嗰啲魚，絕對唔係話有冇魚食啊，係邊條魚搶得過啊，係搶住食啊！嗱，即係嗰個年代就係咁樣，大家唔好覺得核突，係嗰個年代真係咁樣。你如果去過一啲魚塘邊嘅廁所嚇，你就會知道㗎啦，係啲魚係搶住食嘅。呢啲廁所都係
係啊，以前咧，我唔知道仲有冇觀眾咧係番禺仲源中學嘅老友嚇。仲源中學以前個湖嗰度咧，湖邊係有個廁所嘅。咁我哋嗰個年代咧係96年入學，嗰個年代都仲係有個湖邊廁所。個廁所咧就係你喺嗰度屙咗之後咧，啲嘢跌晒落去咧係有魚搶嚟食㗎。嗱，呢棟又係一啲新起嘅嚇，應該係屬於之前糧倉啊嘅一啲建築物，又係翻新嘅。嗱，其實糧倉而家咧有啲應該係做咗翻新之後啊，你可以行入去。嗱，呢度有窗口嘅，即係睇下係咪做咗餐廳啊或者圖書館啊之類啦。嗱，總共係有5個糧庫嚇，有編號㗎，全部都。嗱，而家望到呢個係4號庫嚇，咁啊寫正糧倉2個字㗎啦。嗱，咁呢2個字其實唔將佢表現翻出嚟，我覺得就有啲嘥咗啦。天下糧倉啦，呢度有天下2個字，天下糧倉，即係其實呢幾個字係咪應該用翻唔同嘅顏色嚟去顯示翻出嚟咧？嗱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啊，真係。呢度又一個旅行團嚟㗎啦。其實旅遊資源呢樣嘢咧係嚟嘅人多咗，口碑好嘅話咧係口口相傳，然之後就好多旅行社都會開發呢種旅遊項目㗎啦。嗱，幾開心！我哋啲銀髮團啊，真係好開心。哦，入邊係啲攝影展啊、藝術展啊。係嘛？係啊，可以去睇睇啦，真係有藝術展。最主要係想睇睇咧，佢入邊嘅構造係點嘅？係就咁係一個牆壁式嘅建築，還是係點咧？會唔會有啲咩特殊嘅構造咧？會唔會保留翻以前糧倉裡面嘅機械咧嚇？禁止寵物。哦，咁樣嘅，原來上面個頂咧係咁樣嘅，而家係粉刷咗之後，咁就沿住呢個糧倉嘅牆壁做咗一個圓弧形嘅書店。入到嚟個頂嗰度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個頂而家係做咗咁樣嘅 LED 燈設計嚇，跟住嚟到第2個糧倉位。嗱，呢度係做咗條走廊，圍住5個糧倉嚇。咁入到嚟，淨係可以做書店嘅咩？我哋啲糧倉嚇。嗱，呢度係2號倉嚇。哦，係咁樣噶，漏斗型啊，見唔見啊？一個漏斗型落嚟嘅設計嚇。另一邊係點嘅咧？哦，係咁樣啊。咁其實就唔關呢個漏斗事喎，呢個新搞喎。嚟打卡影相一流，真係一流。嗱，咁其實就係一間好大嘅書店啦，賣書啦，賣啲周邊嘅產品啦，嗱，啲精品咁樣嚇，好多呢啲，好多呢啲啦，呢啲卡嚇，啲卡片、啲小玩意嚇，屋企夠大嘅咪買翻啲翻去擺下咯，係嘛？叫做離開屏到此一遊啊嘛。嗱，咁啊真係咧，成個環境嚇係好舒服嘅，即係嚟到呢啲環境咧，啲女士們係最高興㗎啦。其實可以見到下，真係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啊，入到嚟先知道原來啲人入晒嚟呢度行。嗱，多人到，全部都係人喺前面嚇。咁我就唔行入去啦，基本上都係書店嘅一啲唔同嘅風格。剩翻嗰幾個倉，大家自己過嚟行，自己過嚟睇。嗱，喺糧倉度行翻出嚟咧，仲有幾間食嘢嘅地方嚇。嚟到個糧塔，跟住咧有個堂口空間，食出好滋味嚇。咁我哋行出去睇下係點樣滋味法先。今日唔會喺呢度食咯，因為呢個鐘數2點鐘咧就我哋其實定咗係3點零鐘去第二個地方食嘢嘅。咁呢度過嚟望一望，
小心嚇大家。嗱，好靚，其實不過呢度有個好大問題係咩咧？就係、好大塵咯。如果喺度食嘢就睇下有啲咩菜式可以食。堂口空間唔係呢個鐘數係應該係關咗門。太汁檸檬魚，哦，員工真係已經冇開嘅，哦，真係喎，大門緊閉喎，未旺啊，冇辦法嚇。其實沙灣古鎮啱啱開始嘅時候，都係經歷咗一段艱難嘅過程，先有今時今日嘅人氣。咁呢邊可能亦都要經歷一段頗長時間嘅推廣先得啦。嗱，對面係一啲叫做係翻新嘅舊建築嚇。咁呢啲位我嚟做啲乜嘢咧？真係望住呢啲空間咧，唯一諗到嘅就係唔係又係做啲畫展啊嗰啲啦、書店啊嗰啲啦，冇辦法㗎啦。嗱，成個環境就係咁樣嚇。嚟呢度係唔使門票嘅，唯一最好嘅地方就係嚟呢度係唔使門票嘅。其實好多旅遊團過嚟嘅，你睇下啲係啊嗱，因為唔使門票啊嘛，所以作為啲旅行團嚟講，咪就係多個景點俾啲團客選擇，係咪？啲團客咪覺得抵咯。哇，可以去網紅點塘口墟喎，但係佢又唔知道係唔使門票喎，原來。哇，好抵啊！呢個團咁係嘛，即係咁啊。嗱，嚟到呢度有晒指示牌啊。咁啊，立園喺呢附近嘅咩？咁樣，立園喺呢附近嘅咩？如果係嘅，咁呢度啊真係，其實唔係簡單嘅一個新嘅景點喎，係圍住立園嚟起嘅一個景點喎。嗱，咁啊喺導航嗰度搜一搜，原來都幾遠嘅嚇，就周邊啦，係咯，周邊啦，即係去開立園咁，又過嚟呢邊供下啦，即係咁咯。畢竟立園係要收門票嘛。嗱，啱先嗰個呢叫做先鋒天下糧倉書店嚇，啱先嗰個書店就叫天下糧倉書店啦。咁啊，成個環境基本上影晒俾大家睇啦，圍繞住一個糧倉重新搞嘅新開發嘅一個旅遊景點嚇。咁希望以後真係越嚟越旺啦，因為其實睇得到係投入咗唔少嘅資源喺呢個糧倉嘅呢個景點嗰度嘅，真係投入咗唔少資源嚇。咁如果呢個特色旅遊係做得掂嘅，咁可以帶動埋周邊嘅一啲啱先村入面嘅一啲舊嘅建築翻新啦，係咪啊？成個環境就會美化得好靚，咁村民嘅收入亦都會提高，係嘛？咁所以真係希望佢可以搞好嘅，搞得好，其實大家都好，係嘛？如果搞得唔好嘅，到時候又破破敗敗咁樣咧，其實就變咗一種浪費。咁真係前期大家可以多啲推廣下咯，同埋真係做生意嘅一啲村民好，外面嘅一啲商家好，係咪啊？真係要公道啲、均真啲，唔好話未紅先驕啦，即係咁啦。喺停車場入邊仲有個特色嘅一個街市嘅，帶大家行埋。嗱，就係停車場入邊呢度啊，隔離就有個街市嘅，咁就應該都係賣啲本地嘅特色嘅產品嚇。美伊特產手信店，山楂麥芽糖2蚊一串啊！山楂麥芽糖喎，你食過未啊？我唔知，我以前買嗰隻係咪山楂麥芽糖啦，東莞出嘅，通常啱啱咁買嘅，我哋就哦呢邊都係賣山楂麥芽糖喎，開平特產馬崗瀨粉嚇，20蚊一大包。嗱，都係特產店嚇。好啊，其實有好多老人家都好中意豆腐花、涼粉，正啊，真係正！好耐冇食過涼粉啦。以前細細個咧就係嗰啲賣涼粉嘅阿姨啊，真係攞隻籃擔住啲涼粉，然之後仲擔埋嗰啲糖水，咁樣嚟同你稱嚟賣嘅。啊，譬如你話喂要2蚊一衣咁，跟住佢就介差唔多體積嘅涼粉，
唔好意思啊。然之後稱一稱，跟住咧，你係可以問佢攞埋糖水。你唔中意佢啲糖水咧，你自己翻屋企攞砂糖又得。咁翻到屋企喺隻兜嗰度咧，先攞把刀仔，將佢界成一小塊一小塊咁樣。然之後咧就再落啲砂糖，撈住嚟食，好鬼正嘅。夏天係好冰涼嘅感覺㗎。嗱，呢度係入翻塘口鎮嘅一條村道啦。咁呢邊出村亦都可以嚇，因為啱先就喺條路入嚟嘅。成個環境就係咁有特色啦。呢度會唔會係以前村入面嘅一個公園嚟嘅咧？因為以前我哋沙灣公園咧都係咁嘅結構嘅喎，有座咁嘅樓嘅喎。我哋當時呢座樓叫官式樓嘅，因為我哋有沙灣飄色。咁呢度係咪叫官糧樓咧嚇？睇住個糧倉啊嘛。嗱，咁停車場入面呢邊咧就仲有一條內街啊，係非常之咁值得行嘅。我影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呢邊嘅騎樓咧翻新咗啦，但係你可以睇翻咧以前嗰啲撐位啊，騎樓底嗱，大家望一望啲撐位嚇。以前係冇話有咁多水泥台啊，都係咁樣做噶啦，攞啲撐頂住啲木，然之後就係一個二樓嚟噶啦。嗱，呢邊有啲餐廳啦，然之後大家見唔見呢個食煲仔飯嘅推車仔啊？真係，哇！呢個犀利喎，呢個好有特色喎。嗱，一台車仔可以放12個煲，真係唔怕等得耐啦。嗱，成個環境嚇幾有特色。過到嚟呢邊見到有個鐘錶店，然之後呢度咧，哇，有啲文創嘅玩具喎。呢啲唔係玩具喎，係一啲叫做係咩啊？咩啊？啱先個廁所嘅介紹啊，唔通就係、生態廁所啊，第一代嚇，就係咁樣嘅啱先我哋講嘅嗰啲啦。仲有嗱，有啲木質嘅一啲介紹嚇。哦，我哋嗰陣時係第3代嘅用。你咪第二代唔係有瓦遮頭，有瓦遮頭嘅。第二代有瓦遮頭仲要咧有門嘅。嗱，呢啲第二代啊，真係第一代好啲啦，原生態啲啊，唔使咁浪費建材咯。你睇下仲有咁樣啦，佢仲要整埋個係整埋嗰個模型出嚟俾大家睇。應該係呢啲嚟㗎，頭先嗰個廁所。嚇！應該係喺啲塘上面㗎。哦，喺個溪上面嗰啲係咪？唔會，而家唔會生態廁所㗎啦，而家。嗱，呢度入面咧仲有個區域㗎嚇。哦，哇！別有洞天喎，嗱落去係一個會議室咁樣嘅地方嚟㗎。可以行落去睇下。可以行落去㗎，係啊。嗱，一個會議室咁嘅地方，落到嚟係有回音㗎。咁呢邊咧應該係有個投影，係咯，可以播翻下一啲資料嘅。咁係播啲乜嘢咧？咁點解有啲係咯？吳氏家族嘅老友嘅。點解你屋企當時打地爐哦，打地爐嘅錢仲貴過你起間屋地上建築嘅錢啊！聽唔聽到好大回音啊？呢度。係啊，冬暖夏涼。嗯，冬涼夏熱就有喺呢啲地方，真係啊！嗱，度行過去下，哇，好多文創嘅嘢喎。呢邊就有個指紋鎖入唔到嘅。嗱。學校嘅實習基地啊！嗱，廣東外語外貿大學實習基地嚇，母校嘅一個實習基地，實習啲乜嘢啊？有啲咩實習呢度？同華僑用英文介紹呢度嘅環境。以前呢啲咁嘅攞嚟。呢啲係水車啊嘛。水車啊？係啊，喺耕地嗰啲水車啊嘛。嗱，仲有咁多嘢睇呢度啊！所以真係投入咗好多資源去搞嘅呢個位置。出到嚟，呢啲係以前嘅騎樓位嚟㗎啦。呢度幾靚喎！邊度啊？呢度啊，啲閣樓嚟㗎。呢度有閣樓咯。以前農村都會有啲咁嘅閣樓上。嗱，成個環境嚇，咁行上去俾大家睇睇啲建築風格啦。一路上，
哦，嗱呢啲咧就係頭先喺一樓嗰度見到嘅嗰啲木質嘅地板啦。一樓嗰度咧就係靠嗰幾條撐頂住㗎啦。即好似我老婆咁嘅身形咧，暫時係冇乜問題嘅。再肥多20斤咧就有啲危險啦。哇！呢度，呢個就降咗下邊嚟嘅，應該以前係一個房嚟。係呢啲以前係房嚟嘅，肯定係咪？但係拆咗，係啊可能佢拆咗係啲木嚟嘅，拆咗閣樓，拆咗閣樓，係啦。拆咗閣樓。咁啊，跟住嗱，呢個係大房啦。呢度有啲木工機械啦，做模型嘅機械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仲可以通過去花園嘅。我攞條棍嚟邊下先。咁呢度成個環境嚇，嗱佢都要攞翻啲槽鋼啊嚟頂翻住嗰條梁啊，驚佢唔夠實淨啊。咁呢度望翻出去，出面嘅環境，哇！真係兩個人企同一條撐，都覺得有啲危喎。真係啊，兩個人企一條撐都覺得有啲危啊。如果到時候啲人員旺爆嘅時候呢，就危險啲啦。因為唔止企兩個人噶嘛，到時嗱仲有好多一啲唔同嘅展示嚇，大家真係可以值得過嚟 hea 翻一晝。咁落翻嚟一樓條街度廣場嘅位置啊嗱，望翻呢啲屋，真係佢唔需要喺個外牆嗰度做太多嘢，真係唔需要。見唔見？92樓定係22樓呢？即係有陣時有啲字我真係唔係好識睇啊！嗱，呢段路亦都係傳統嘅騎樓街翻新之後嘅景象嚇，好靚，真係好靚，成個環境好靚。咁如果啲鋪頭開晒嚟做一啲特色嘅餐飲店好，俾人 hea 好呢，其實係真係可以玩耐啲、持久啲嘅。嗱，成個環境嚇。真係搞得唔錯，睇得呢啲騎樓咧，一定要睇埋佢啲招牌啦。以前嘅招牌咧，真係唔係用木做嘅，係真係攞啲水泥咁樣嚟砌出嚟。嗱，好多都係咁樣啊，砌出嚟，有凸字，有粒字，睇工藝啦。好靚下成個環境。嗱，一路行翻入村嘅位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波士堂啊，就係呢個波士堂咧，就以前係應該都係人哋嗰啲大宅嚟噶。波士堂嚇，定還是係以前咧係一個真係類似啲聚會啊，啲老細聚會嘅地方，所以叫波士堂咧。睇下知啦，係有故事嘅呢度。哦，鄉政府舊址啊，我以為人哋屋企嚟添。嗱，真係有陣時亂講嘢，及時更正嚇。哇！咁以前真係一開呢個大門，喂到波士堂。咁有餐廳曾經喺度嘗試經營，食家常菜嚇，但係咧就失敗咗嘅。嗱，咁喺呢個堂口呢個街拍就到呢度啦。後面有間梁希記啊，唔係老字號，佢寫明新字號嘅，今日冇開，食糖水嘅地方嚇。咁成個位置嘅街拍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。開平嘅老友翻開嚟開平嘅話，就真係過嚟撐下場啦。其實值得一行噶，起碼可以行一個下午嚇。成個下午喺嗰啲河邊行下，喺書店嗰度 hea 下，甚至揾個咖啡店坐下都 OK 嘅。呢度都有嘅，俾得到你嚇。多謝你嘅訂閱，拜拜。